陰神咧可能就係拜鬼啊，或者拜啲地府嘅神咁樣啦。咁呢間有求必應堂咧就比較特別，佢係拜一句浮屍。咁嘅故事就係話咧呢度咧之前係水嚟嘅，咁可能河啊湖啊定唔知點樣啦。咁咧就有一句水流屍啊，請問你在嗎？是不是有一句浮屍？Hello，大家好，我係 AP， 又嚟到呢個深夜嘅晚上啦，歡迎收睇呢個今夜不設靈啊！今夜不設靈咧呢個嘅系列咧，其實之前已經拍過幾條片噶啦，不過以前就冇呢個名嘅，以前就叫做奇奇怪怪咁樣啦，咁啊好似好普通，所以都係叫今夜不設靈啊。個意思就係咧，其實未必係靈異嘢，可以講其他嘢，即係好似超能力者啊，或者啲古怪習俗啊，並唔係純粹鬼怪嘢嘅，係啦，冇錯。咁例子就有之前嘅打小人啊、查腳啊等等嘅東西啦。咁今日咧，我哋嚟講呢個陰廟。咁其實我想講咧，而家只係凌晨1點鐘嘅時間啦。我喺台北嘅大安區啊。咁我上網就查到呢個區咧，間陰廟咧好似好勁，叫做有求必應堂啊。其實咧，可能就係我面前呢間啦，就係呢間啦。我係第一次嚟呢度嘅，其實我都唔係好確定啊，因為我 Uber 咧點咗呢個點咧，佢就呢度停車，咁我就睇唔到佢寫住有求必應堂啊。不過咧就應該係噶啦。咁我哋首先解釋何謂陰廟先。咁其實廟咧有分陽廟、陰廟。咁主要嘅意思就係咧拜正神定係陰神。咁正神啊，可能係嗰啲玉皇大帝啊、觀音娘娘等等啊。咁陰神咧可能就係拜鬼啊，或者拜啲地府嘅神咁樣啦。咁呢間有求必應堂咧就比較特別，佢係拜一句浮屍。咁嘅故事就係話咧呢度咧之前係水嚟嘅，咁可能河啊湖啊定唔知點樣啦。咁咧就有一句水流屍啊。咁百幾年前咧啲鄉民咧唔知係憐憫啦定係恐懼咧，就起咗間廟咧去供與香火啊。咁牌位嘅神主形式咧同埋主要拜祭嘅對象咧都係無名無主屍嘅立廟由來。咁我覺得佢最主要講緊就係入邊拜嘅都係啲無名無姓嘅無主孤魂，好似呢一句浮屍咁樣。咁 anyway 台灣好多人都知道呢間廟咧係陰廟啊。曾經咧有人訪問佢入邊嘅清潔人員啊，佢就講咧，基本上咧，你當佢土地公咁拜就 O K 嘅啦，佢保佑你嘅。咁另外網上話咧，其實咧陰神咧去陰，但係亦都係神嚟嘅，所以其實都好多人嚟拜祭。咁啊講咗咁耐啦，不如我哋有一個去睇下呢間廟到底係點樣。原來係反方向去翻前邊，台灣嘅廟都幾多。咁坊間流傳咧都有句説話話咩？路邊嘅細廟咧就唔好拜啊，因為驚咧係陰廟啊，可能你拜咗咧有啲嘢要還啊，大家難以置信。小弟原來有行錯路，頭先個方向係冇錯，我睇錯地圖，而家嘥緊大家時間，真係冇意思。啊，點解會咁嘅？佢話真係好似頭先嗰度喎，有求必應堂。咦，真係呢間喎？嚇咁得意嘅點解？頭先完全睇唔到寫住有求必應堂，佢前面全部擺晒正神嗰啲嘢，點解咁奇怪嘅？我哋而家翻去睇下先。好啦，我哋又翻嚟啦。呢度有個石頭寫住咧：山不在高，有仙則名；水不在深，有龍則靈。到底係咩意思咧？好啦，原來呢個就係有求必應堂啊！有個燒嘢嘅爐啦，咁啊俾人洗手啦，跟住咧有人點咗香啦，咁有幾個壽宮啊，然後另外嗰邊咧亦都係有幾個壽宮喺度。其實同一間普通嘅廟冇咩分別。睇下啦，不好意思，好，我哋而家企到呢度啦。咁我哋而家喺呢個位咧，又真係好似見到有啲嘢。咁因為入邊有神主牌寫住咧，開地辟主陰光啊，咁見到個陰字啊，估計咧就係嗰位浮屍嘅神主牌。但我睇啲燈籠咧，其實好正常。國泰民安啊、風調雨順啊等等有咩東西？咁呢間廟咧其實都幾細嘅，不過就應該有人管理。我上網就揾到咧陰廟同陽廟咧外觀咧其實咧都係有分別嘅。大部分咧陰廟咧佢話咧係冇門嘅，亦都係冇門神鎮守嘅，而且大都會掛上紅布條啊，同埋會比較細間。又冇錯，真係有紅布條喎。不過前面就有啲正神喺度咯。呢個唔叫門口啦，係咪應該？不過咧佢話最簡單嘅判斷方法咧就係睇下入邊嘅神咧係咩神。咁就知噶啦，同埋有個小知識咧，就係話咧城隍廟啊，因為好多人咧話城隍廟係陰廟啊，但係城隍爺咧其實神明，只不過佢掌管係當地嘅陰間業務啊，所以咧啲人就要係陰廟。咁我係咪搞錯咗咧？連我自己都搞錯，因為我哋先話地府嗰啲神咧，可能都係陰廟嚟，咁可能唔係。咁歡迎大家留言去矯正我，到底我係咪真係錯咗？咁網上資料真係冇錯啦，有紅布。冇門口同埋比較細間，但係呢啲格局咧，其實我想講咧，泰國都好多，甚至乎更加細間。咁雖然今夜不設靈咧，唔係淨係講靈異嘢嘅，不過咧，我哋可能都會利用到靈魂盒子咧去進行測試，因為呢度係陰廟啦，仲話呢度拜嘅其實係一具浮屍啦，咁所以我哋可以都問下嘢嘅。咁另外都喺度呼籲，如果大家咧認識呢個超能力者或者有啲咩奇人異事咧，都歡迎留言俾我。好啦，試下靈魂盒子先。
你好，我聽到事，哇，等先，我聽到好似什麼事喎，係咪講？細聲少少先，因為呢度隔離民居，我費事嘈親人瞓覺。而家都凌晨，哇，好大聲喎，雀仔聲。你好，請問你在嗎？是不是有一具浮屍在這邊？不如咁講，這邊是不是陰廟？可能喎，你聽到？可能喎。喂，有啲老道，不好意思打擾了。請問這邊是陰廟嗎？我就聽到咩什麼事？這邊是不是有求必應壇？我是香港來的 YouTuber， 會拍一些影片。請問一下，我可以拍一拍你的廟嗎？可以嗎？我可以拍一拍這邊嗎？不好意思。我聽唔到。我想問一下，我身邊有沒有好兄弟跟住我？我附近有好兄弟嗎？好啦，咁啊問住咁多先，因為我唔想搞到好似真係靈探咁樣。咁我哋今日其實最主要就有啲陰陽廟嘅小知識啦，同埋有啲陰廟分享啦，就係呢間啦，大安區嘅有求必應堂。咁啊聽講咧，好多人喺呢度求完之後咧，就真係好似有啲料到咁樣。咁啊 anyway， 我唔鼓勵大家拜任何嘅陰廟啊。咁但係如果你哋真係要拜，就要有個心理準備。我自己咧基本上就從來唔拜神嘅，即係無論正神又好、陰神又好，咩都好啊，我都係最主要信自己。不過我尊重咁多位，即係可能陰神啊、正神啊，就算靈體啊咩都好，尊重係最重要。打擾啦，今天不好意思，我拍一下而已啊，不好意思。歡迎大家留言睇下有咩改進，因為今日第一次試拍呢啲東西，同埋呢個今夜不設靈嘅模式，我仲摸索緊。咁啊，大家如果有咩陰廟想我介紹咧，就同我講啦。今日係咁先，Like、Share、留言、訂閱、follow 翻 Instagram、Facebook、Patreon 加入會員，想睇生活化影片就可以去 APP731或者 KPP Channel，嗰兩個 channel 都有會員，冇錯就係咁。Thank you，拜拜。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